好啦，2020年6月15日嘅華富股評啊，咁啊今日繼續有 Albert 喺度啦，係啦，啊又一個禮拜啦，又禮拜，係啦，今次係咪應該聲音大翻啲啊？而家應該好啲啩，即係睇下啲觀眾聽成點先咁樣，我應該睇下一陣啦。如果係咯係咯，如果有再講講，你再睇下點調節咯咁樣。好，咁啊講翻個市先啦。咁啊今日個市就最後收市跌524點啦，恆指咁啊收喺23,776，成交就1280億。係咁啊，問翻 Albert 啦，市況點睇？市況點睇？咁你個估係大嘅依幾日，尤其是即係禮拜五美股咧，咁開頭就係話試下夾翻高700幾點啦，但美市始終都係反彈，就係收窄翻嘅咁嘅。咁而週末發生咩事呢？即可能呢幾日就話喺北京嗰個南邊嗰個市場啦，即係嗰個批發市場就係有個新嘅確診嘅傳播嘅源頭咁樣，有啲係壽司嗰、那個嘅產品啊。我哋而家好似有睇報紙，今日就話有成70幾單嘅確診數字係同北京依個批發市場係有關係嘅咁樣。咁另外同時間喺美國嘅數字都有確診數字又加快啦咁樣。咁又其實有兩方面嘅，一方面就係話早排個個都吹緊話係 V 型反彈，咁問題係話可能嗱咁如果你係確診數字又多翻啦，美國嗰個北美嗰個嘅抗議示威啊，亦都未停嘅，咁亦都開始啲人會諗啊，其實個 V 型反彈係咪話會樂觀咗啲咧咁樣？咁加上有啲可能啲投資盤建議由三月尾去到五月尾都升咗唔少，可能有啲係profit taking 咁嘅情況咯咁樣。OK， 咁啊都係嗰句啦，留意住個市況啦，小心啦。都會幾波動嘅。都係波動。係，其實我自己就個人覺得就係、是。大方向很多人係對於個 V 型反彈係過分樂觀咗咯。係，因為喺文章度都有提及過嘅。咁但係即係你諗諗到㗎啦，你個失業率咁高都未必咁易可以撳翻低啦。同埋你睇上個禮拜都有人問過啦，會唔會有第二波嘅疫症啊？其實你一有復工啊，或者係多示威活動咧，其實係會難啲控制住嗰個疫情嘅。咁亦都所以嗰種情況之下暫時嚟講，就我諗個經濟面都係要審慎啲咯。係啊，你今日好似你今日國內公布嘅數據，咁啊五月份固定資產投資跌6.3%。嗰個出嚟差啲㗎，咁你有兩個數字冇咁差嘅。固投咧，我好似冇記錯咧，頭四個月咧就係跌4% 嘅。咁而今次咧係啦，係去到第五月份咧，累計就6%。係啊，因為佢係計曬累計嘅嘛，累計落去㗎，所以其實係意味住五月份嗰個數字係相對爭啲咯。係啊，咁你而家預示到即係話有機會，其實個 GDP 去到第二季都唔好㗎啦。應該係會係爭啲咯。咁你好似之前我哋幾個禮拜講嗰個三頭馬車啦，即係你話係消費啊，內需啊。或者是那個是固投啊咁樣，咁暫時嚟睇咧，應該都係會，尤其固投會爭啲咯。我哋睇睇先，我幫你夾，我幫你睇睇先。如果必要時再開，咁樣會好啲。聽唔聽到聲音？咁樣會好啲，係啦。聽唔聽到聲音？OK 嘅，繼續。係，聽唔聽聲？咁嘅咯，就會係咁而係嗰個咁就固投會相對爭啲，就因為咧可能我哋第二個 topic 都講啦。而家個情況之下咧，其實普遍啲人係寧願係炒賣啊，多過係投資去實體經濟嘅。咁嘅情況之下，你個 FAI 或者甚至係 FDI 啊，即係個外資投資嗰個嘅投產啊、投資咁嘅活動咧，佢係會係審慎咗，或者係會避開嘅咁樣。好啊，我哋一陣再講下呢個話題啦。再講啲話題啦。不過先講咗一個先啦。咁啊，今日就想講下國泰嘅。咁啊，原因點解咧？咁啊，其實之前 Albert 都有篇文章嘅。咁啊，我覺得幾得意喎。你咁樣寫，佢就話冒險型嘅投資者大可以先等待國泰公股嘅完成咁樣講。係啦，即係話如果你係冒險型嘅投資者，係先等佢公完股先。或者公股差不多完成咁上下咯。好啦，咁我先問翻 Albert 樣嘢啦，點解有咁嘅睇法先？因為其實好多時即係依幾年啦，有時同啲客户都講嘅，有時你早幾年前或者有渣打，甚至之前有嚟話係新世界係啦，即係17號仔啦，新世界發展啦，佢好多次進行公股嘅。咁你通常一公股咧就係一定係盈利差咗啊，或者係
基本面不好啊，可能啲股東係鬧佢嘅咁樣。但好多時候你又發覺其實反而咧股價咧就喺公股嗰時咧就反而係有個係中期見底嗰個情況咯。咁原因就係、冇錯，你可能話散户投資者唔中意啲股票嘅，因為覺得佢基本面轉差咗啊，甚至而家你問人買唔好買國泰，其實你你明白個生意係唔好嘅今年，可能話係今年係。整個收入會倒退七成啊，甚至係可能多啲九成幾咁樣嘅。咁、你今年你諗住賺錢都唔使諗㗎啦咁樣。咁但係咧，佢公股咧就係、始終嚟講，大家都係因為佢冇盈利啊嘛。咁即係只股票就係攞嚟係賭博㗎咯。係。係，因為大家都知冇盈利啦，咁係入你股嘅啫。我幾擔心，其實我幾擔心呢間公司嘅國泰。咁啊，嗱，原因係咩？講少少歷史啦，就係、是、記得嗰陣時嘅就係油價上到好高啦，超過 around 大約150蚊嘅時候啦，大約喺2008年至2009年啦。咁跟住油價就回落啦，咁大家嗰陣時寄望嘅就啊好啦，國泰過咗最艱難嘅時期，因為你航空股就必須要嘅就係即係燃油係一個最重要嘅成本嚟㗎嘛，好啦，咁啊諗住回落啦，點知佢2009年公布嘅時候就話 ，OK， 佢因為對沖嘅關係，就要10亿。嗰陣時就要仲要撥備，仲要分出嚟。咁你好啦，大家嗰陣時擔心緊一個問題啦，即係嗱市場謠傳嗰陣時係你對沖冇油輸咁多㗎。咁嗰陣時有啲咩產品最多人即係做賴嘢咧？我哋稱之為咁就係 accumulator 啦。咁當年中信泰富亦都係咁樣啦，就係澳洲紙嘛，澳元咁嗰陣時華遠國係啦，咁嗰陣時華遠國泰就係咁。好啦，國泰就係因為咁樣嘅關係，你見到咧。其實去到2011、2012、2013咧，佢都要捱呢盤數。好啦，捱完之後，咁諗住大家會覺得 OK 啦，國泰冇事啦。去到2014、2015年嘅時候到，咁正值就係咩？其實正值就係咧，好多個國家開始有廉航呢個概念啊，廉價航空，即係話有一兩間嘅廉航出嚟啊，好似包括喺美國啦、英國啦，甚至香港，去到2016年嘅時候，亦都有開始有廉航嘅誕生。哦，就算而家國泰你早排收購咧 ，Hong Kong Express 本身廉航嚟嘅，係啦，不過上年收購咗咁樣。係啦，咁好啦，嗰陣時就係開始發覺哦。你個市場佔有率開始低跌咗落嚟咯，係。咁同埋最慘一件事嘅就話咩咧？就係某程度上香港嗰個旅遊業嘅變遷啊。個變遷就係因為我哋主力都係做國內人嘅生意啊嘛。咁你話 before 喺2010年之前嘅，我哋都會有國內人落嚟，因為喺沙士之後 SIPA 嘅優惠啊嘛。咁沙士係2003冇錯，個旅遊開始多咗，一路都係國內人嘅。但個問題就係、是。在2010年之前的時候，國內人落嚟，你話遠即係遠嗰啲嘅，你都會坐飛機落嚟啊。咁但係到高鐵真係全普及化之後，咁你航空就係、是、即係你搭飛機嘅人就會少咗，因為高鐵你可以咁講嘅嗱，你如果高鐵成有之後咧，咁你可能劃一條界線就係湖南省或者湖北省做個分界線啦。係啦，你由湖北省啊或者上海。嘅南以南咧，你落嚟香港咧，搭飛機同就應該係冇搭高鐵咁有利嘅。係啦。但係如果你話嗱，倒翻轉啦，喺上海、杭州、湖北呢啲、推上去啦，咁或者再西啲城市咧，你去到四川啊嗰啲咁咧，咁搭飛機仍然有一個好大優勢嘅。係啦。因為條高鐵你想嚟，你今日我假設冇疫症問題啦，咁你去北京，我諗都係搭飛機嘅啫。你唔會話走去搭高鐵，因為都要成8-9个钟㗎。我冇記錯嘅話。係啊，要啊。所以就有依樣嘢，同埋就係係啦。咁但係你都講得啱嘅，即係如果中短線，尤其是內陸嗰啲咁嘅線路咧，就應該係受到影響嘅。好啦，跟住落去咧，就係行到嚟最後一個位啦，就係咁佢。焗住要減省成本啦，咁我哋近呢兩三年有陣時都會聽到國泰嘅個服務質素有啲下降。係，咁即係始終有啲好多意見咯，空間係。跟住你去到嚟而家呢個位，即係你話 OK， 政府要即係去救啦，又或者佢去集資啦，無可厚非嘅，因為你影響到香港嗰個失業率嘅。咁你跟住呢個都唔係主要問題，好多家庭嘅。而主要問題係嗱，如果你假設冇咗國泰之後咧。咁你咧要起翻一間新航空公司咧，個成本係好貴，同埋你冇把握起翻間新航空公司咧，係好得過而家國泰依個嘅帝國。係即係你話你睇翻啦，
其他國家的，例如是新加坡啊，甚至德國啊，全部都開始，就算美國都好，講明就係佢第一批嘅救濟基金咧，就係擺落去航空業嘅，或者係魚類嘅，係啦。所以其實你睇咧，好多人就係話好多講法，要用點樣去救啊？其實如果你用一個地方嚟計啦，如果戰略性嚟講，係應該係要救嘅，應該要救。而佢救嗰個金額咧，對翻其他國家其實係算係合理嘅，甚至係偏向平嘅。好多人唔好計啦，你話可能德航嘅Lufthansa 嘅，咁人哋係講成個德國咁大地方啦。我哋係講一個叫國際城市咁樣，咁你可能你個救濟金額係佢嘅五分一，咁亦都係合理嘅。但係呢個做法咁，航空間都意見，但係你話你話要仲要鞏固翻香港嗰個嘅航空業啊，個樞紐啊呢啲咁嘅因素咧，咁係有呢個絕對需要去做呢、這個政府入股啦咁樣。其實今次佢主要都係我冇記錯係分三 part 嘅。三 part。一 part 就係政府有個窿啦，即係個貸款俾佢啦，十億美金嗰度。美金啦，另外有個就係窩輪嚟嘅，即係呢個認股權證。係啦。咁佢話將來佢係香港政府會揸多過6% 咧百分比咧，就因為靠嗰個認股權證啦。190億港紙。係。另外一 part 就係嗰個公股 preferred stock。係啦。preferred stock 10億公7。preferred stock 即係叫優先股。其實優先股係咩咧？介乎股票同埋債券中間嘅嘢嘅。即係想當年可能啊 ，Warren Buffett 阿巴菲特佢係入股高盛，佢就入股呢啲個 preferred stock 嘅咁嘅嘢。其實佢係介乎股票同埋債券中間啦。即係其實你主要投資就第一，佢都係國泰係有翻盈利嘅，可能去2022年啦打後嘅話咧，咁佢就可以咧就係國泰要俾息政府嘅。係啦，咁所以其實佢個入股個方式咧係平衡咗好多方面利益嘅，你話？好嗱，當然啦，攞咗啲舊錢啦，即係夾埋，無論係政府嗰190億啦，再加借出嚟嗰10億美金啦，連埋公股集資11+11+7嘅話，我冇記錯應該大約 around 120億啦，117到119億咁。咁其實買單咧差唔多嘅，條數就係大約50億美金到嘅，加埋400億。390億港幣係咪？好似冇記錯。500+40，所以就係差唔多50萬億美金到。好啦，收到啲舊錢應該就可以叫做頂到下間公司，起碼頂到一年兩年到噶啦。係啦，因為你諗你頭佢仲佢隨即宣布咧，就可能啲高中高層就減人工減薪。咁另外有啲可能話即係做空中服務員咁樣啦，咁就係俾個第二輪嘅無薪假期嘅plan 咁樣啦。咁我諗依啲咁嘅 approach 做咗之後咧，其實係有助於佢壓低個營運成本嘅，我諗佢都會減下啲機隊啊等等啊咁樣，咁我應該頂一年兩年都冇問題嘅。但係而家睇嗱，因為而家要睇國泰嘅話，基本上其實就睇疫情嘅發展啦。啊，絕對係啊，呢個係。咁好啦，個問題性嚟啦，就係嗱，我先講咗我意見先啫，我真係唔睇好國泰未來即係嚟緊6至12個月佢半數。大家都知嘅啦。係。係真係我覺得係90%係做緊。其實啊，即係論翻你講，你話如果股市係等於企業盈利嘅，其實依一刻你都唔應該睇好股市，同一道理啫嘛。係啊。咁只不過話你點解而家近年有人炒咧，就因為多啲財技嘅嘢，美國嘅 QE 啦，或者有時跌得多嘅，有啲人係會賭一個叫反彈。係。所以依個你講冇錯嘅，in the long run 可能話你話依兩年嚟計嘅。國泰的盈利是會很差的，很差，因為你看疫情的話，現在我們剛才都輕輕都有說到，又說美國即幾十幾個州 的國案就開始又多翻了，是是是，國即國內北京又有新的源頭開始了，咁見到本身大家開頭預計的航空業慢慢復甦的階段可能是9月的，咁唔知會唔會因為呢件事再延遲個，即係再轉講，其實你預期9月嗰係你自己估啫嘛。冇人同佢講過9月一定係冇咗 virus 嘅喎。你根本你好簡單，你睇住即係未計話股市美股近呢兩日回吐啦。其實你就算之前夾緊上嗰時，其實日日美國嘅數字都1萬幾2萬單嘅喎。其實你睇住數字，你唔會覺得話。即係你唔會覺得話九月就冇曬事嘅喎。咁依個係好實際，即係你理性啲，你跳開步嚟諗啦。即係個理市場嘅，你個 QE 啦，亦都可能3月份跌得急得滯。咁裏邊有人就係想賭反彈，就點都揾理由啊。有可能話疫苗啦，或者話可能話賭到話冇疫苗唔緊要，
我都起碼復翻市咁樣。嗯。咁哪管佢有冇人去抗議示威都好啦，咁樣。咁你係有人係賭緊喎，即係其實你都講出個 point， 個企盈利其實可以同股市係中期講係可以唔跟走嘅喎。嗯。因為好多因素啊，財技啦，QE 啦，或者係甚至係啲人攞筆錢落嚟。是做乜咧？佢唔做生意，走去炒賣咁樣。嗯。所以好多因素去估噶嘛。嗯。係，所以就依、這個就係、是中線或者短線個股價咧，可以同基本係完全冇關係嘅。呢、這個當然。但係 in the long run， 佢哋跟住走咯。係啦。你就逃唔甩嘅一樣嘢。嗯。嗱，好啦，如果係咁嘅話，即我哋國泰啦，無論係短線又好，甚至中線少少都好啦，咁、大家都即係預計到佢個企業盈利係會大幅下降嘅時候啦，咁啊問幾個問題啦，問翻嚟啊。可以去翻國泰係咪？係啦，咁第一。如果我是揸住佢嘅股票，你揸住咗，假如高唔高？嗱，好實際嘅。其實按道理，啲大即係所謂嗱，而家你主要國泰嘅股東即係太古啦，國航啦，卡達爾航空啦，或者有啲可能話係啲炒家或者啲機構投資者咁樣啦。其實你嗱，即係我唔會理佢每次係咩版本啦，係每次係公股咧。你可以嗱，如果你有股票咧，我會覺得你唔怕死嘅，應該要供，因為供股俾個機會你係用好低成本購入後貨，係啊，而家四個幾啊嘛，係，而今日呢只嘢咧，其實你第一你封緊底㗎啦，依一年內佢唔會執笠，嗱，如果未入股之前未有政府入股社，你要驚就可能聽日會執笠，喂捱到可能六月份執笠，咁你點樣執笠咧？你就一蚊都唔值嘅，但如果你 make sure 隻股票咧，你兩年內佢唔執笠咧，咁你又係佢係起碼第一最差情況執笠係你可以排除咗一樣先。咁而第二樣咧就係、是、咧，你開始就係諗啦，就係睇財技咯，睇人性咯。咩叫人性？就係可能話好多大孖沙嘅四個七買後貨。咁佢可能佢之前後貨係十蚊咁計啦，或者十二蚊啦。加埋四個七以後嘅，可能佢平均成本係六蚊七蚊。咁就算將股票炒翻去八蚊九蚊都好，其實有賺嘅。係。同埋你供股係我唔需要喺市場影響個市場個價格情況之下咧，可以擺一大口貨翻嚟啊嘛。咁之後再拋翻出嚟嘅。咁呢個就係、是、所以話你冇錯嘅，長期嚟講係國泰個業績係應該差嘅。或者我睇唔到幾時係會。起碼今年都未必話會明顯復甦啦。咁第二樣就係、是、嗱，好重要嘅就係佢應該今年唔會執笠。OK。因為收咗税嘛，佢會收咗税嘛。呢、這個係啦，所以起碼一年內咧，我唔會擔心第一聽日話會話哦，原來佢倒閉嘅咁樣。你最驚就買只股票聽日倒閉啫嘛。咁又冇仇報啦。但係而家佢已經有人入咗入股去買錢嘅，咁你問題睇個價格咯。你一係咧可能做法啦，你話假如你有股票嘅。咁我會覺得就公股係有佢個直博嘅地方咯。OK， 當然有風險嘅，係呢個直博嘅位咯。如果你係冇貨嘅，就好似我篇文嘅話，你可不妨等到差唔多公股除咗淨啊，差唔多完成嗰時咧，嗰時嘅股價通常係會去到中期嘅底部。你可以睇翻話十幾年前嘅。2008、2009年嘅時候，2009年3月匯豐公股，一公股咧一宣布咧，股票係咁冧落去嘅。但係公股嗰刻咧，其實股價差唔多就係見底位㗎啦。係嗰陣時係匯豐係12.5公股價係好似28蚊嘅。28蚊㗎，我冇記錯。收尾阿邊個喊？33蚊最低。喊苦喊屈啊嘛！係嗰日你其實個你嗰時問我記得個都係鬧匯豐㗎。係衰股票。次安銀行啊，乜都鬧曬㗎。但你嗰時你夠姜你買入去嘅，你只有半年內賺錢㗎。係啊，即係你唔識得太多，你可能話你八月嘅有機會啲人都冇你咁有耐性啦，即係一個月炒翻上去咁樣。但最緊要你係喺咩 timing 買，同埋你有冇信心去搏依樣嘢咯？但你話當然話你話係你要睇基本面啊，你想等。到復甦先帶住嘅，咁我諗呢個就唔係時機嚟咯。所以睇你嗰個操作嗰個嘅諗法啦，你個睇個 horizon 啦，即係嗰個時間點啦，同埋你嗰個操作嘅特色咯。明白。但我印象中依十年內咧，每次啲本身係藍籌公司或者大公司，全部因為業績轉差走去公股咧。
你供股嗰個位置買落去咧，通常都是有錢賺的、之前可能渣打啦，幾年前渣打係匯豐啦，匯豐係匯豐係渣打係新世界。新世界就一陣你唔知啊，全部有錢賺嘅。O K， 仲有間唔知佢仲有間大新金融都試過做過嘅。係，全部呢啲即係你老牌公司啦，以前係藍籌或者唔係藍籌都好，你都係有翻一定嘅 reputation 嘅。突然間變咗一間係基本面好差的公司，你夠姜買落去咧，係通常係你未必隻隻賺嘅，但應該都係有一個玩法喺度咯。我係擔心一個問題嘅，就係、是、即係你話咧嗱，因為最易攞嘅比較就係匯豐同恒生啊嘛。Sorry， 匯豐同埋渣打。渣打係。咁因為銀行業嘅業務，我哋眼見見到咧，即係佢只不過係因為佢當時嗰、那個即係成個金融海嘯的情況，導致佢個流動性不足，咁所以佢要填翻，即係佢供股嘅原因，即係某程度上，同埋就係話好當時就係好多法例去監管啦，包括個核心，即係個 Core One 同個 Tier One 嗰度要真係嗰嚿錢再加大落去，咁所以佢又集嚿錢翻嚟啦，當日就咁，但係嗰陣時嘅係見到唔係話成個行業嘅萎縮啊嘛。甚至停頓啊嘛，但我今次即我會有少少擔心佢話，喂航空業而家見到第一而家係停頓曬嘅差唔多，即你有九成係停頓咗嘅。第二就係冇人會知，當然我同意 Albert 你所講嘅，就係、是、嚿錢擺咗落去，政府好明顯噶啦，未來兩年會執笠，係啦，唔會執笠噶。但係佢個市場 market 會唔會萎縮咧？我就擔心緊呢樣嘢。同埋問一問題，你嗰時匯豐金融海嘯2009年睇都驚執笠噶啦。你就算供嗰股都冇意思㗎。你嗰時睇金融海嘯爆發嗰時，好多間公司嚟，又配股又集資，又話有人投資買落去，唔係又跌落去。即係最一個例子就係之前有一間美國銀行，咁佢買咗個美林啦，跟住美國銀行買，而家美林係咁冧個股價落去。冇關係嘅。OK。不過銀行仲危險啊，房屋公司嗱，房屋公司講得冇錯，個收入係會跌嘅，好差嘅。同一問題咁，澳門倒閉股係咪一個問題啊？一樣啫嘛。澳門倒閉股你而家你都係未開關㗎。係。係同一你整單北京單嘢嘅話咧，我相信澳門佢當局同珠海市開關或者俾其他省份嚟落去咧，更加推遲啦。咁你其實你如果以依個情況之下，其實航空股同埋倒閉股其實係似乎冇乜分別。或者你可能話去到啲可能話做手提包啊深受禮股票一樣啫嘛。但你佢依扎股票比起銀行有咩好處咧？銀行其實可以咧係無底深潭嚟㗎。OK。嗰個壞帳嗰、那個即係黑洞啦。你望落去咁，其實你好似望去一個窿仔咁啦。裏邊係可能係咁樣㗎嘛。航空股咧，你好肯定咧，我斬完成本之後。我最多淨係做貨運咯，啲機賣走曬咁樣，咁變咗咧，我可能之前可能話舉例説，機隊係150架嘅，我得到70架機隊，咁其實已經我生存咗噶啦，我之後淨係做貨運咯，係咪或者可能留翻少 quota 係做客運嘅，咁你始終都有啲人飛下嘅，但問題你飛得嚟一定係同以前係。爭好遠㗎啦咁樣，所以依壇嘢就係、是、即係我會咁睇咯。你話係咪銀行供股係安全過航空股咧？唔一定㗎。頭你講嗰個話收入跌咧，其實2007、2008年、2009年嗰次咧係全部收入跌嘅。而渣打佢幾年前做供股咧，渣打嗰時係好差嘅生意做得，所以你由200蚊股跌到去得翻幾十蚊股。唔知80幾啊，最低40蚊。O K， 40蚊你供股嗰時完成，直接買落去，咁咪彈翻80、90蚊咯。其實全部都係咁玩咯。咁當然啦，去翻今日，你有供股嘅，當年渣打30、40蚊，你買到去80、90蚊，你今日都翻30幾蚊股都係。係。即係其實話俾你知，供股遊戲咧，你係玩一個中線、中短線嘅操作嘅啫，就唔係同佢過即係過依個係。人世嘅，就算你去翻話2009年三月，你匯豐供股28蚊供完之後，佢即係彈翻去90幾蚊噶嘛。但你90幾你唔走咧，你到今日咧得翻30幾蚊。係。係咪？即係話俾你知，一隻係前藍籌或者藍籌要墮落到去供股咧，你係要支持，但支持之後咧，你要識得同佢分手咯。OK 你明白我意思係嘛？明白。係啦。好啦，咁 OK， 咁啊，最後啦，就係話，即係如果從你篇文章睇啦，你就會覺得即係如果真係冇
持有國泰喺手嘅話，就等佢供完股先再算啦。佢供緊股咁上下咯，應該佢除淨七月中嘅，咁而派俾你即係完成嗰陣就八月頭咯。咁你應該係七月尾八月頭，你就先可以壓個頭去睇翻到時個價咩價，尤其是你就算你跌到差唔多低挨近公股價4.6嘅，咁你自己可以睇下你搏唔搏咯。係咪？咁就即係，但係依時貨就係難得有隻股票你知道佢唔會執笠，但係亦都好多人參與，亦都有人係買口平貨之後，佢可能佢都想揾下食嘅咁樣。即係其他股票講真的真係你好似話齋啦，如果你睇企盈利咧，其實大股部分股票今日都唔應該掂嘅。係你中一炒就炒 QE 啫嘛，或者炒復工啫嘛。炒疫情啫嘛，即係嗰個疫症啫嘛啲啊。